美光禮拜四咁樣出業績啦，哇！歷史性爆好嘅業績啊，佢嘅毛利率哇非常之誇張啊，係嚟到85%，勝過英偉達。個價格有可能係會從1200睇到1300呢個位置。OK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其實大家都會好關注美光嘅一個狀態啦。咁其實好似例如啦，咁我哋今個禮拜黑色星期二啊，咁啊全球大跌啦，咁啊先從韓國嗰邊引起啦。咁我哋上禮拜嘅直播嘅時候啊，咁都有講到啦。韓國而家啦，咁就係話全民炒股嘅狀態啦，甚至好多人話貸款啦、融資啦，非常之大嘅槓桿啦。咁但係去炒嗱，韓國就有海力士啦、三星啦，咁兩隻股其實已經佔咗韓股嘅指數啦，其實大概有40%左右嘅一個權重啦。咁所以令到今年其實韓股係成為咗全球最勁嘅一個 AI 牛市一個行情啦。咁短短其實一個季度唔夠啫，今年其實韓股嘅指數啊都已經升咗1成咁誇張嘅。咁所以嚟到即係升完而家6月底啦，準備7月嘅時候啦，咁其實韓股指數都已經係非常之高位啦，非常之誇張啦升幅。咁所以啊嗱，而家大家炒緊嘅最主嘅主線咁啊，肯定係儲存芯片啦。咁而家儲存嘅情況下，好似禮拜二啊，點解會韓股會大跌咧？咁其實都見到最近韓股好奇怪喎，咁就係每日哇，今日就好似向下跌到熔斷，第二日又升到熔斷，哇！日日都真係已經好似一個妖股嘅狀態啦。平時我哋好少見到哇一個大盤指數日日都一係向上熔斷，一係向下熔斷咁誇張。咁所以啦嚟到呢個位咁，其實都會今個禮拜嘅星期一嘅時候，咁就韓國嘅一個證監嘅會長啦，咁其實都講咗話。其實都後悔啦，當時上兩個月啦，咁啊發咗好多相關海力士啊、三星嘅一啲槓桿型嘅 ETF 啦，咁其實都會導致到市場喺呢個位啦，去有啲係去槓桿嘅一個操作啦，咁啊所以令到喺上邊頂部嘅時候，因為呢扎儲存芯片啦，咁其實有好大嘅一個業績嘅支撐啦，所以嗱跌又跌唔落去，咁但係每一次上嚟破頂嘅時候，咁佢有一個大幅嘅調整，咁所以嗱禮拜二就變咗一個全球嘅一個晶片嘅黑天鵝事件啦，黑色星期二啦，咁啊大幅，而且又係喺美光業績報告之前啦，大家都會驚啊美光會唔會叫做大家嘅預期拉得太滿，即係其實都知道美光嘅業績係會好噶啦。咁但係又驚啊會唔會每次好似出完業績之後都會大跌一下啦，咁啊所以大家就提前先兌現呢個業績嘅一個利潤啦。咁但係嗱，美光星期四啦，禮拜四咁樣出業績啦，哇！歷史性爆好嘅業績啊，咁又帶起咗全球嘅一個 AI 嘅晶片股啦，咁又大家瞬間又興奮反轉衝翻上去啦。咁啊話說美光嘅業績啦，咁就呢個季度啊嘛收咗400億美元嘅一個實營收啦，咁就按年增長係有3倍幾咁誇張。咁而且嗱，大家要關心一個指標，佢嘅毛利率哇非常之誇張啊，係嚟到85%嘅一個毛利率，係勝過英偉達啦，甚至而家最勁嘅其實 Meta 嘅毛利率係最高嘅。Meta 嘅毛利率咧去到係有81.9%嘅，咁英偉達都係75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哇美光喎，一個硬件晶片儲存嘅一個製造商，居然去到85%嘅一個毛利率喎。咁大家都知道今年哇儲存芯片嘅漲價非常之犀利啦，咁所以一下子就帶起咗市場重新興奮，話單日就大漲咗15%啦。咁亦都破咗新高啦，去到1255啦。咁所以嗱，其實而家大行啦，好多都維持住美光嘅最新嘅一個目標價格啦，去到1400到1600咁啦。King Sir 又覺得其實上個禮拜都有講啦，當時我哋係1100左右啦，咁你都話啊，往上仲有機會向上去升多1-2成呢啲空間啦。咁而家又升咗上嚟啦，咁你繼續會唔會覺得大行嘅一個1400、1600嘅目標係可以好快咁實現咧？好嘅，子尼。嗱，大家回想下喺美光嘅嗰個事件下，其實美光咧而家係成個算力中心當中，即係成個 AI 產品當中，佢係屬於上游集中度比較高，因為佢屬於
呢個前置部署比較需要用嘅部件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利潤端咧，佢哋喺成個發展嘅過程當中，而家係屬於一個叫做景氣周期嘅階段。咁景氣周期階段當中咧，其實美光如果真係要講，我哋短期喺呢個叫做兩輪，上一次喺$900附近，當時我就認為呢個位置已經係值得可以去關注。因為如果佢嘅業績繼續向上嘅情況下咧，下一個關鍵位置應該係睇到1100到$1200呢個區間嘅，咁所以中間都仲有兩三成嘅空間可以去博弈。咁所以上一次嘅嗰個高點咧，大概亦都係喺$1200附近之後。咁正常嚟講，如果有關注我嘅研究或者我哋嘅觀點同埋評論咧，$1200附近應該係要做個適當嘅利潤兌現嘅。咁然後區間佢又似重新跌翻落嚟$1000附近。咁最低咧係破咗1000嘅，咁喺呢一個位置下邊咧，我哋亦都係關注翻佢喺叫做6月14號最新嘅嗰個業績嘅預期，當其時嘅業績預告咧都係會比較好嘅情況下，我哋上一期都講過，如果比較好嘅情況下，個價格有可能係會從1200睇到1300呢個位置。而家目前嚟講咧，其實短期亦都係符合成個節奏同埋走勢。但係當美光喺前兩個交易日嘅時候，最高去到$1255呢個位置附近咧，我個人睇法就呢個位置就要開始又要重新，即係前提你又喺$1000附近買咗之後咧，短線呢個位置你係又可以做一個逢高去做一個分批。點解要咁樣做？因為同樣係由900或者1000升到上去1200、1300，正常一段行情嘅利潤只係得20%到30%嘅可能性，你冇理由成段行情食晒㗎嘛。但係如果即係按照我哋之前嘅講嘅嗰個做法，我哋喺呢個過程當中已經係可以做咗兩次嘅20%到25%嘅呢個區間，哪怕個倉位少啲啊，因為有時候有啲位置咧，我哋唔可能重倉嘅，但係哪怕我哋倉位少啲，比如10%啊、15%嗱呢個參考倉位嘅情況下，喺呢個過程其實依然係可以有利可圖，但係前提喺美光而家嘅最新業績情況下咧，單季營收400幾億啦，同埋同比增長346%啦。第四季度 Q4 仲係預期仲係會高增嘅。咁因為公司業績咧排單而家排到去2027年嘅下半年啦。咁呢個情況下，我依然嘅認為同埋理解就係話，到今年嘅第三季度，成個市場預期同埋基本面咧，暫時唔會有大嘅變化，可能都係會繼續行一步走一步，震盪攀升。所以同一個位置，我覺得美光如果按照喺目前咁嘅情況下，當然嚇，我會覺得而家個位咧，即係有好多大行睇到咩1500、1600啦。咁講真，即係佢哋可能有佢哋嘅格局，但係我個人嘅研究同埋算法咧，我係行一步睇一步嘅情況下，我睇唔到咁高咯。我覺得如果1500、1600，我可能已經賣咗啦。但係短期嘅位置咧，我覺得仲係有機會去到1300到1350附近呢個區間，就係行一步睇一步。去到呢啲位置，我唔會考慮太多噶啦，因為我哋喺低位嘅時候，其實喺今年嘅3、4月份嘅時候，都喺社群內部，其實我哋有分享過美光嘅，當時個價格先至係300-400蚊啊。但係前提我哋都唔係話睇中長線，都係覺得只能夠中短線關注，然後繼續喺度波段操作。呢個過程，大家其實回頭睇翻一樣嘢，如果當你喺低位買入嘅時候，你只要堅持一個邏輯，就係順住20天均線一路持有，然後喺呢個過程當中，你只要喺買入嘅第一個初期，我買完啦，跌破嘅情況下，我就無條件止損。但係呢個過程你會發覺，從4月份、5月份之後咧，美光一路都係順住20日均線一路係咁向上走。佢第一次想跌翻落嚟破20日均線嘅時候，其實個時間已經係5月中旬，當時個價格已經係$700，接近翻咗一倍半，即係翻咗一倍以上噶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一啲核心嘅成分股同埋機會咧，有時候真係我哋哪怕買喺相對嘅高位嚇，哪怕我哋好似上次咁樣嚇，買喺$900啦，到$1000呢個區間，買喺相對嘅高位，但係都係喺相對嘅高位當中嘅次低位去買入。然後如果假如向下仲係買錯咗嘅情況下，我哋可以適當嘅時候，到時去做一啲封號就問題不大㗎啦。